價200萬就可以買到雅基樂藍曉新別墅，天然氣到戶嘅，上下咧總共有4層嘅。呢度建面咧係235方嘅，門前咧係帶2個車位嘅，可以做翻4房4衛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經過台階入嚟我哋前面呢個位置咧，到時候可以做翻個鞋櫃位嘅，空間咧係非常之大氣嘅。呢個門咧都係子母雙開門嘅。睇下我哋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嘅空間，係非常之舒服。一炒完菜咧出嚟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，係咪非常之方便？採光又特別靚喎。睇下呢個大客廳空間咧，呢個闊度係將近5米嘅，到時候可以將呢棟牆揼咗佢，將呢個大客廳咧擴展出嚟，呢邊再做翻個落地玻璃窗，係非常之舒服嘅。現時呢套單位嘅總價咧係200萬，就可以擁有雅基樂新聯排別墅。如果你最近都關注呢本別墅嘅話，可以揾小公司過嚟現場睇睇。